各位網友，歡迎大家收睇丁友們，感謝先啊！更加感謝一啲網友對小薯仔嘅體諒，不定時嘅出集數啦嚇，多多包涵。做慣乞兒懶做官啊，唔好介意。呢一集大家咧就有冇留意啊？後邊有個丁友們呢3個字嘅相框咁樣，靚唔靚啊？咁呢個相框咧就係小薯仔一位朋友，佢研習書法好多年嘅咁。佢每次同小薯仔相遇或者茶聚嘅時候咧，咁佢都中意送嗰啲大作俾我。早前如果大家見到我個隨緣嗰2個字咧，咁都係呢位朋友送嘅。其實好感謝佢啊！佢話：送個丁友們俾你擺喺度啊，咁留下念都好啊，咁幾有意思嘅嚇。多謝先咁樣。講翻八字命理，小薯仔最近都發覺香港術數界都好似幾熱鬧啊，好多花邊新聞咁。好多師傅俾人受到評論或者抨擊咁，我覺得都幾有趣嘅。我自己就唔敢 comment 啦嚇，當戲睇，當花邊新聞睇嘅啫咁。好多時有啲網友都會問翻小薯仔：咦，點樣睇翻一啲即係坊間啲師傅言論啊，或者佢哋講到啲神怪嘢點睇咧咁樣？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即係學習命理你好，八字好啦，斗數好啦咁，其實一定都係不離基本功。不離 square one 呢個 theory 係嘛？你學八字嘅，你用八字論嘅，你咪用翻八字咯。你用斗數嘅，你用斗數個盤去論啦，係嘛？即係咁樣，我覺得會比較好啲咯。我自己即係個人睇法啫嚇，我就唔好信禮話有啲師傅可以同個天感應啊，仙人附體啊，報夢可以感染到啊，有啲更加話係神靈嘅後代啊等等咁。即係呢啲我自己就 question mark 嘅咁。咁當然你話會唔會真係有啲咁嘅人存在咧咁我都唔會殺嘅嚇，你自己 judge 啦係嘛？啲人講嘅嘢你覺得合唔合理，可唔可信，自己你都會推論到嘅好嘛？咁啊講翻呢一堂都係啲命理嘅分析，即係我自己咧就係以前都講過啦，我就比較中意睇翻啲前人嘅古籍嘅書嘅，耐唔耐都翻睇嘅，我覺得每次睇都有啲得着嘅。咦？點解上次睇唔到呢個 point 嘅咧？咁會 miss 咗嘅咧？咁都有趣啊！可能網友都有少少咁嘅經歷嘅。咁呢一堂就分享一啲前輩高人嘅一啲大作啦。咁呢位就係韋千里大師。咁我最近咧就睇咗一本書，就係佢嘅大作咧，叫《千里命稿》。咁呢本書我諗好多學習八字命理嘅人，或者對命理有興趣嘅前輩啊，或者啲網友都會睇過嘅。呢本書咧就係美其名啦，《千里命稿》就係韋千里大師喺早期一啲嘅作品嚟嘅，佢自己喺個作品裏邊都提過啦。咁點解咁多人中意研究命理咧？當然有好多原因啦，其中最主要就係無非尋求咩際遇嘅順逆啦。我自己都係咁嘅，咁我諗網友都係咁啦，希望自己能夠睇通少少啦，知多少少未來日子嘅吉凶啊、趨吉避凶啊，咁化險為夷等等啦嚇。有時都可以做到少少嘅嚇，都有趣嘅。前輩咧，咁佢都話喺佢研究啲八字命理嘅時候咧，咁網友唔知有冇同感啦嚇。論偏枯之命嘅格咧就容易，即係你睇到個八字命理咧，譬如話比較偏枯啲啊，側咗一邊嘅咧，譬如話喺金寒水冷啊等等咁，呢個好易論咁樣。但係一啲比較上中和嘅格局咧，有時你睇嗰陣時候咧就比較難啲，拆解嗰陣時咧就好容易出錯喎。我就試下從千里命稿裏邊挑幾個例子。有一啲命局原來好似易睇，有時就拆起上嚟咧都要注意嘅咁樣。其中一個咧就係千里命稿裏邊解釋得幾好嘅組合，就係辛卯年、庚寅月、辛巳日、戊子時、辛金日主、坐寅月、天干比劫又齊啦，又有戊土相生啦嚇。咁呢個組合其實都唔錯喎。咁但係咧，千里大師就話再拆睇咧，呢個組合咧。行到27歲嘅丁亥呢個時候咧，呢個日主啊就出事喎，運至亥至就流為匪類，哇！際遇得好差喎嚇，即刻由天跌落地喎咁。點解咧咁？佢就話咧呢個組合咧好明顯，佢就話偏向點咧，就係身強，個金好強，強就要制啦嘛，係嘛？咁啊全賴咩咧？全賴個巳火制金為用。呢個巳火喺邊度啊？辛巳喺個日主裏邊。咁呢個巳火既然制金為用，呢個巳火咧就唔能夠受制噶咯。點解呢個組合會出事咧？就係當佢運至亥水嘅時候咧，就巳亥相沖，呢個好易睇啦，係嘛？一相沖咧就用神避制，成個用神避制個巳火就發揮唔到威力啦。
咁所以咧就係話咧，佢喺輪到丁亥呢個運嘅時候咧，成個運咧就係 down 曬喎。咁仲有佢係，除咗呢個咁嘅大運有問題之外，佢個組合會唔會都睇到少少端倪咧？咁樣，咁佢咧亦都有個講法咧，就係致命之處。佢話呢個組合咧仲有致命嘅地方，就係干支復在。咩叫干支復在咧？就係你嘅組合天干地支咧，都係本身相克嘅喎嚇。年月日時皆係干支相克喎，有趣嘅喎。嗱，各位網友亦都可以睇睇自己嘅組合，你會唔會都有干支覆蓋咧？咁如果唔係4處，係3支又如何咧？咁樣嗱，你睇翻年辛卯金克木係嘛？月庚寅又係金克木，日辛巳火克金，時柱戊子土克水，4條柱都係干支覆蓋。咁啊，所以佢就話咧，再分析翻，原來本身以為呢個組合唔係咁差，咩足幾個原因嘅話咧，咁所以咧去到丁亥呢大運嘅時候咧，成個運程就 downgrade 晒啦。咁呢個干支覆蓋咧，咁我自己覺得可以參考下。咁當然唔係所有人一定遇到干支覆蓋3條柱、4條柱一定係好差啦。要睇埋你自己本身嘅大運啦，你嘅用神有冇受制受沖等等咧，咁再 match 埋咧，咁就容易睇到啲端倪咯喎。嗱，呢個就係例子1咁，希望各位網友都 get 到啦嚇。又睇下第二個例子啊，第二個例子就係月至年戊子月，月至日戊寅時，咁你睇到啦，月木生喺子月。呢個月亦都通根咗一個人咯，應該唔太差喎。嗱，睇下大師又點樣拆解呢個組合？點解個問題出喺邊度咧？嚇，好望一望啦。月生子月，更通根於時諸人木，年干又見月木，呢個組合咧應以身強論。嗱，我又再望一望呢個組合啦，係嘛？月木生於子月，通根喺人木，咁啊年柱亦都係個月木。大師就認為咧，呢個都可以定到身偏強論嘅喎。咁但係話再細睇咧，又似乎有少少問題。佢就話兩戊就克水，兩個戊土就克咗個水，兩戊就克咗個水，咁克咗個印喎。仲有咧，兩字就泄木，木就生火，咪兩字就泄咗個木喎。咁有時我哋拆解嘅時候咧，細緻望一望咧，先知道，咦，本來係有用嘅嘢，原來發覺咧，佢個用處可能不大喎。兩個字係咪説咗個木氣啊？係嘛？又好似爭啲喎咁樣。咁所以再細分咧，佢就話克泄之力尤甚喎。咁唔好睇輕佢，好似又通根又有止水咁樣等等。佢就話咧，故可稱其不強不弱。佢話你如果發覺佢偏強又唔係，弱又唔係，所以佢自己都認為，如果撞到呢啲咁嘅組合咧，其實都幾難拆嘅，難論。咦？咁點樣拆解呢個組合咧？佢話原來咧就係行幫身運嘅時候咧，就喜逢財官嘅年。咩叫幫身運？即係你元木，當你行到啲幫身，行到水啊木嘅時候咧，偏咗強嘅時候咧，就受得起咩財官嘅咯喎。各位網友，當你拿住個八字睇得唔掂嘅時候咧，你試下就推一推咧，就係佢行幫身嘅時候，係咪受得起財官咧？咁佢話如果當佢行財官嘅運嘅時候咧，就會起幫身之年喎。但係如果大運行到財官嘅時候咧，咁你要靠流年去幫嘅時候咧，就要行翻幫身嘅年咧，你先受得起乜嘢啊？受得起財官噶嘛，係嘛？嗱，呢啲組合咧就係當你遇到難論嘅時候咧，咁韋千里大師就話咧，你發個細拆咧，咁又通嘅喎。舉個少少例啊，嗱，呢個月日主啊嘛，月日主佢行丙運嘅時候，咁啊食傷生財啦，係嘛？食傷生財咧，咁要行幫身運啦，就要起甲乙流年嚟幫身啦。因為你如果你行到丙嘅時候咧，你傷官生財咧，就梗係好啦。但係你日主本身係偏弱咗嘅時候咧，或者受唔起呢個泄氣，但係流年幫到嘅，咁就 very good 喎。嗱，呢個各位網友，希望你慢慢 get 到啦嚇。好啦，但係如果行壬癸運嘅時候咧，水運嘅時候咧，你幫身就好強喎，你就可以受得起丙丁啦嘛，行到食傷生財啦。呢就係拆解一啲我哋好似望落去唔係咁易理解得通嘅組合嘅時候咧，咁你嘗試自己做嘅example，試下咁樣推咧，咁會唔會將個八字一啲竅門慢慢摸到出嚟咧嚇？
嗱，再睇埋呢個啊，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嘅。嗱，呢一個就係甲寅年丁卯月戊寅日，又係甲寅時。你發覺成個組合都係點啊？都係煞重啊嘛咁。但係好多時我哋會咁睇嘅，見到咁煞嘅重咧，咁就跟古書啦，跟啲以前啲前輩學嘅嘢就係論口訣咯。咩口訣啊？古書有言，有煞就先論煞咁樣。但係問題就係咁喎。如果當你嘅煞太強嘅時候咧，應該就係點啊？有時食傷制煞就反為凶，反而仲變咗點啊？你殺咗仲差喎，因為你無土咧就生金，你食傷咧就克甲。如果太勁嘅事嘅話咧，金克木，煞太重咧點啊？反擊其怒喎。所以有時我哋學嘢咧就係點咧？當然我哋即係有口訣就可以咁樣用，有煞先論煞。但係當然你都要睇睇個煞本身咧，係咪究竟強得太犀利嘅話咧咁？我哋有時咧命中忌神太過，記住呢個口訣喎。命中忌神太過，好似呢個組合咁樣，煞太重啦。咁啊，子宜咩？子宜泄就不宜強制，強制有時激盪咗咧，個衝突仲大喎。咁點為之太過咧？咁啊自己睇啦，係咪組合裏邊有3個啊、4個啊咁樣，識化解咯咁樣。嗱，呢啲就係有時我哋望到呢個組合，好容易出錯就係燒魚仔都間中都會有時評錯就係，咦？煞重一定要制啦，行金好啲啦咁。行金嘅運咧反而唔係咁好，可能就係點啊？行火嘅運仲正喎，係嘛？子宜泄啊嘛，大家要識睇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個組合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咗啦咁，希望大家都係 get 到少少 point 啦。學習命理咧，咁其實咧就有時我哋都要識化少少，即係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啦，亦都唔好有時即係學習命理太執着。另外有位前輩咧就係徐樂鴻咧，佢喺命理嗰裏邊咧，佢都講咗少少一啲玄機嘅。佢話近年研究子平咧者甚多，佢話好多人都中意研究子平啊、八字命理啊咁樣。但如有一言奉獻，佢自己咧就有個感受，就係想講翻出嚟。佢話生死貧賤必須付之達觀。佢話當你睇到自己嘅組合生啊死好貧啊賤都好咧，一定要睇得開啲喎。心胸不甚開者咧咁，如果你太執着嘅話咧，斤斤計較咧，以不研究為是喎，就唔好學習命理啦咁樣。因為如果你望到自己個組合，或者望到自己嘅人生唔係咁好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耿耿於懷咧咁樣？咁呢啲係啲前輩少少嘅心得啦，咁啊都有趣咯。咁呢一堂都分享咗韋千里大師本書嘅幾個例子，主要都係希望大家喺研究嘅時候咧，咁多啲理解啦，好嘛？咁呢堂亦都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